誘惑時常都係存在，而呢個字嘅根拉丁文就係一個惡表，所以唔係只係受到誘惑，而係受到誘惑跌倒犯罪呢，我哋都會影響其他嘅人，都會使到其他人咧跌倒。所以耶穌喺今日嘅福音之中咧，好清楚咁提醒我哋點樣避免呢一啲咁嘅犯罪嘅機會。如果犯咗唔緊要，最緊要悔改，悔改就要得到赦免。所以我哋有一份寬宏嘅心去接納。好多人都講，哇，講得容易啦。如果佢真係得罪咗我，要我寬恕佢咧，就真係好難啊！咁冇錯，真係好難。所以中途都向主求，主增加我哋嘅信德吧。所以呢個信德係一切嘅根基，有咗呢份嘅信德，我哋先至能夠真真正正去兌現到我哋嗰份嘅愛。否則嘅話，呢個信呢就係好漂浮虛渺。所以讓主藉著今日嘅聖言，俾我哋呢一份嘅提醒。